仲 keep 住用舊套 SEO 思維去做 GO， 你個網站好大機會唔會俾 AI 推薦。好多大企業咧都以為用 AI 寫幾百篇文章就係做緊 GO， 其實咧呢個係令你盜兵自殺最快嘅行為咯。AI 搜尋引擎唔係要多內容，而係要高質素、可被驗證、有深度見解嘅資訊。盲目用 AI 生成內容嘅話咧，只會被 Google 視為內容嘅垃圾場咯。想 AI 推薦你嘅話咧，記得以下呢4個心法。第一個，唔好淨係諗住內容俾人搜到，而家係要 AI 工具去讀得明你，唔係單單塞啲關鍵字。如果內容結構唔清晰嘅話，要 AI 引用你咧，真係難過登天。第二個心法，唔好諗住一勞永逸，唔好以為做一次就可以收工。AI 日日更新，你嘅內容咧持續都要去更新。第三個 GO 唔係課金賣廣告，佢唔會即刻見效，佢係一個長遠建立口碑品牌嘅過程。急功近利嘅話，我建議你都係少少做啦。最後一個，佢唔係改兩行曲咁簡單，唔好以為做咗 Schema Mark 咧就即係做咗 GO。其實咧佢係一個品牌策略嘅大升級，而我哋嘅 AIO 方案咧係結合咗 Data Science 同埋我哋品牌策略嘅進階方案，避開所有嘅技術陷阱，確保你嘅數碼資產又為你嘅網頁咧持續升值。想知道你而家做緊呢啲 SEO 係咪嘥緊錢？click 下面條 link，我哋幫你做一個深度嘅 AI 分析，睇下你每個月燒緊幾多錢。